哋直接有今日嘅活動。咁今日嘅活動咧就係六四分享會啦。咁我哋請到我哋好出名嘅，可能大家都知佢係邊個啦。咁咧就係城市論壇而家嘅城市論壇嘅主持人啦，謝志峰先生佢度講翻。咁可能咧，其實大家唔會好清楚佢其實之前有個咁嘅身份咧。其實佢本身就係亞視嘅一個記者啦。咁佢就係當時咧其中一班係啦。唔使你嗰度，你聽我講就得㗎啦，係啊。跟住就係其中一個咧留喺天安門即係六四現場嘅時候嘅其中一個留喺嗰度嘅一個記者啦。咁相信咧佢今日嘅內容亦都好精彩。佢講翻一啲六四嘅真相係點啦。咁其實咧除此之外咧，我哋都希望，因為其實我哋見到在座咧好多都係新傳系嘅學生啊。咁希望咧大家睇完呢個活動或者聽完鄭生嘅分享之後咧，會知道點解記者你會選擇？如果你設身處地，你當時真係六四現場嘅時候，你會選擇定係去咧，定係留咧？咁係啦，我希望係嘛。咁我哋首先就會睇翻一段短片啦。咁希望大家咧對六四啊，對成件事嘅藍圖會清楚少少先。好，我哋最近收到嘅片段，幫我哋請我哋同事以佢哋現身說法，講下當時嘅情形好嗎？呢個應該係幾時到嘅？呢個係4號凌晨嘅片。呢個其實應該係冇錯啦。睇到啦，軍隊嚟嘅。嗰段片咧，如果我冇記錯，當時就係話喺廣場裏邊咧，有消息話軍隊真係要入嚟鎮壓啦。咁學生咧係首先將佢哋喺幾日前樹立喺廣場中央嘅係一個民主之神嘅神像咧，用火焚燒起嚟嘅。咁嗰陣時應該就係我哋啲同事喺高處拍落嚟嘅片段嚟嘅。呢段片段就應該係謝志峰喺4號凌晨同我哋講話，佢喺廣場附近一個比較矮嘅一個高點拍嗰啲片段嚟嘅。呢個片段應該就係我哋即係一大堆人喺呢個天安門廣場西南邊一個小型建築物嘅天棚嗰度睇到嘅情況。呢一隊咧係已經係我哋目睹第二隊，亦都係最多人數一隊嘅士兵咧，由呢個廣場嘅南部操入去廣場以西人民大會堂嘅南門嗰度嘅情況嚟嘅。咁喺呢一段時間咧，呢一隊嘅軍隊咧，嗰個氣氛係比較平靜一啲，市民都圍咗上去同佢哋講。我都記得收到謝志峰當時嘅電話，係以一個好輕快嘅語調同我哋講咧，就係話佢見到一隊全副武裝嘅軍隊，但係佢哋冇任何行動係對付群眾。當時佢嘅心情都好高興。但係可能呢一批軍隊個態度咧冇咁緊張，所以群眾係好輕易咁埋到佢身邊，咁同埋大聲喺佢哋身邊叫一啲口號啦，譬如打倒李鵬啊咁樣啦，同埋就希望勸啲軍隊唔好對付佢哋嘅。不過我相信呢一隊軍隊俾佢哋印象係一個錯誤嘅觀念，因為跟住嚟嘅第3隊軍隊，我哋見到係全副武裝，同埋採取一個進攻嘅狀態嘅，一路係有士兵手持隻槍咧，係作好射擊嘅姿態咧，去保衛另一隊軍隊進入呢個天安門廣場。呢個係長安東街，就係應該係喺北京飯店影落去嘅情形咯。當時嘅群眾都係非常之多。係啊，呢個係完全係凌晨啲軍隊未。其實軍隊一直進駐咗嚟，即係未有行動之前。有行動嗰時都係咁多人。呢啲就係喺長安街，即係比較遠些少地方。如果係喺天安門睇出嚟就係左手邊，即係東邊嗰條警戒線。啲群眾咧就嘗試去接近啲軍隊，會比較接近嗰時咧，佢就向啲人群又開槍射擊。每一次射擊咧就係我哋睇到，我哋最多聽到幾十發。咁咧僅有一啲或者3、4個或者6、7個有受傷嘅。11點零鐘嘅時，見到架大嘅裝甲車就從長安街經過天安門，就向東邊高速衝過去，而嗰邊咧係企滿人群㗎。呢一段咧就係睇到嗰啲人群咧就搬路側邊嘅路欄咧就攔喺中間，因為啱線咧就應該就係有嗰架裝甲車衝咗過去。佢走去搬路欄，即係已經衝緊過嚟嘅時候，啲群眾仲喺度搬路欄。係啊！而家係6月4號凌晨2點半鐘，第2支嘅部隊咧就係啱由南向北嚟到大會堂嘅南門，就即刻左轉嘅。咁啊，同剛才嘅情況唔同，呢支部隊係受到咁
咁喺我哋後邊經過嘅呢一隊官兵呢，就係我哋面前見到嘅第二隊士兵嚟㗎。咁不過佢哋係由南邊進入呢個天安門廣場嘅範圍，但係佢哋就冇直接走入呢個天安門廣場，而係喺呢個大會堂嘅南門一條街嗰度去咗㗎。咁究竟佢哋嘅目的地喺邊度呢？就未知道。而家我哋又睇翻長安街嘅情況嚇。掟石頭咧就係沿途嘅群眾喺度向個裝甲車掟石頭。呢個都應該係比較即係6月4號凌晨比較早些少嘅時間。當時群眾點解都係咁憤怒咧？即係應該佢哋以前係嘗試過截停過啲。因為呢架車咧就係第一次應該就係啱啱喺由長安街反方向由西向東衝過啲人咁樣過去嘅。咁呢次咧就啱翻嚟，啲人認得呢架車。即係呢個係第一架嚟嘅。呢個係衝。而佢亦都係曾經不顧即係其他人嘅生命安全。其實呢架車最早出現嘅時間就應該係12點半左右啦，就係北京時間。啲人咧，我哋覺得好驚訝，好驚訝，到而家嘅態度都係咁，就係唔怕死㗎。即係睇住架車係咁衝過去咧，到差唔多3秒到啦，佢先至分開。咁既然係咁遲先分開，肯定有人係散唔開。而事實上有人喺嗰次嗰邊咧係死咗，好似有4個市民死咗，包括一個人民解放軍。冇錯，我哋聽到消息就話佢喺過東單西東單嗰陣時咧，就係啲市民咧就想揾嘢攔截佢，佢冇嘢攔截咧，就推咗一架軍車出去。軍車上面係有解放軍喺度嘅，佢哋見到解放軍自己人，佢都一樣照撞海油。可能佢嘅目的就係清除路障，所以嗰個路障嘅性質係咩？我哋事後就知道點解佢要咁樣做，因為佢每路路障佢都撞嘅，因為佢係事後等5點鐘一隊大隊嘅裝甲車入城。喺第一架裝甲車離開咗廣場之後，其實佢冇離開到嘅。當佢由東面駛翻去西面嘅時候咧，我哋睇得見喺天安門盡頭嗰度係起咗火。咁後來我哋證實咗呢架裝甲車就係俾啲群眾咧用一啲汽油彈掟中焚燒爛咗。頭先我睇到個裝甲車沿途經過咧，都有唔少閃光燈喺度閃住嘅，係咪記者定係普通老百姓喺度？仲有記者喺下底影相。當時其實即係嗰陣時都仲未係最危急。我哋未開始發現佢。我哋喺高處睇，其實11、2點已經覺得好危急。不過可能喺平面睇嘅人咧，睇唔到遠咧，就唔知個情況咁危險。除咗話記者喺現場之後，其實好多老百姓都係拎咗相機出街，拎住錄音機出街去錄低當時嘅情況。呢個係廣場裏邊嘅情形啦。呢啲帳篷後嚟係俾坦克車壓毀。主要壓毀嘅帳篷咧，就係一啲即係頭先睇到一啲小型嘅露營嘅帳篷。即係香港捐去嗰啲。咁另外就有一啲係比較大型啲，係香港捐上去嘅帆布再搭成嘅軍用帳篷。咁我哋知道咧，當軍隊入咗廣場之後咧，咁除咗即係進行第一次驅散啲學生之後咧，咁佢哋係用咗一啲裝甲車駛入廣場，去撞向呢啲帳篷，同埋將佢硬過，係硬2次來回咁嚟。可以睇到而家啲學生咧，其實佢做緊嘅嘢係而家睇翻係好天真。事實上有啲記者行家咧都係咁天真，以為只會有催淚彈，而事實上所發生嘅事係超過每一個人嘅想像。呢個情況咧就係喺大概12點半左右，依家片段睇到，就係話好強烈嘅信號話俾啲學生聽，軍隊係要入嚟啦，1點鐘入嚟啦。咁啲學生開始做好呢個武裝準備啦，拎起棍啊，同埋聚集咗一啲頭盔啦、玻璃樽咁樣，準備去呢個係後德健呢個。冇錯，呢個就係4個知識分子同埋知名人士之一嘅。知唔知佢而家嘅情況？我哋得到嘅消息就話喺6月4號嘅朝頭早5點，當學生撤離廣場嘅時候咧，佢係第一批俾啲學生勸扯嘅人之一嚟嘅。咁相信佢嘅情況比較安全，但係事後嘅情形我哋就一路都冇辦法揾到啦。包括一啲香港嘅即係新聞界朋友，即係話當時即係2、3點仲唔走，我點解你咁傻？佢話我只係預備催淚彈嘅啫。就除咗呢一段片段之外咧，我哋咧就應該係仲有一段片段咧，就係影到啲軍隊向群眾開槍嘅情況嚟嘅。而家呢啲係啦，啲群眾喺度逃散緊。每一次嘅情況就係咁啦，而家可以睇到。
群眾咧都係以佢哋嘅身體騎住個單車走埋去，試圖接近軍隊。有啲咧就想鬧啲軍隊啦，有啲係基於憤怒，即係故意表現得我一定要埋嚟㗎啦，我就係要埋嚟。咁但係每一次咧，即係每隔一段時間有軍隊開槍咧，佢哋就好似一班螞蟻咁樣向後衝翻去後邊啦。但係佢哋走晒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地下睇到一啲屍體。中咗槍嘅人。好明顯上角又係你光幕嘅入左上方係有一途人喺度逃走啦。我諗相信係有人開槍。係啦，咁咧片就睇完啦，咁唔知大家睇完條片之後會有啲咩嘅感受咧？咁其實可能條片就可能質素唔係太好啦，因為都係好耐之前嘅片嚟嘅，咁可能睇得唔係好清楚。咁咧不如我哋聽翻我哋今日嘅嘉賓去講翻佢當時嘅親身經歷。唔該晒。各位同學唔好意思嚇，我首先同大家正式道歉，因為應承咗5點半嚟咁啊，但係呢個世界上面有一樣嘢叫世界行撈㗎，老闆一路同你開會唔走，咁就冇辦法。所以我係5點4嘅電郵先飆落樓，咁啊坐的士過嚟，所以遲咗，唔好意思。咁啊，如果陣間到咗應該7點鐘完嘅時候，如果大家仲有興趣咁我可以留耐少少喺度，同大家補翻應該嘅時間。咁就大會咧就俾我2個重點，呢個重點咧就係一，究竟6·4當晚發生啲咩事情一，咁第二咧就係究竟嗰個喺現場嘅時候面臨住一啲激烈嘅場面嘅時候進與退嘅問題，咁就呢兩個都係好嘅重點嚟嘅。不過咧就我想睇下可唔可以咧？就先將嗰個成件6·4事情、6·4事件嗰個前因後果同埋個社會背景咧，同大家講過，同埋有少少嘅所謂 observation 咁啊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咁啊分享嗰啲社會背景之後咧，咁然後先大家可能會即係比較清楚啲嗰個一啲 background 啦。咁啊先講講呢個6·4嘅社會背景同埋性質先。咁就先講講民生方面嘅狀況啦。係6·4咧，其實就係離開1979年中國內地開始改革開放，即係擺脫咗文革個纏繞之後啦，就啱啱差唔多10年嘅情況度。咁啊當時咧就係其實喺農村裏邊嘅所謂實行呢個包產到戶咧，已經取得一定成果。咁喺城市裏邊咧亦都開始一啲相關嘅一啲廠長負責制同埋一啲咧價格開放嗰啲措施。咁大家都知道咧，就係中國大陸當時咧就之前嘅情況就係物價咧係完全係統一嘅。所有嘅生產銷售咧都係政府劃晒，決定咗係咁嘅份，即係冇所謂私人企業、私人工廠呢回事，所有嘢都係公價嘅，財產係公價嘅，計劃生產乜嘢公價嘅，賣幾多錢公價。咁啊，發覺呢咁嘅緊擺嘅制度咧，就冇辦法適合即係成個世界潮流，咁啊必須要改革。咁當時改革咧就話，不如將啲物價咧係適當咁開放啦。咁咧就有一啲比較冇咁重要嘅物資咧，就係譬如汽水呢啲可以開放啦。譬如石油呢啲梗唔得啦。咁啊將嗰啲次要物資咧就開放俾市場任佢去自己啲浮動。咁邊個決定放啲乜嘢出去個市場度咧？放俾邊個人咧？放幾多啦？價錢係幾多啦？咁當然咧就係大家可以想象到，呢個係由當時嘅政府嘅相關部門嘅官員咧係自己決定嘅。咁啊好可惜咧，就喺呢咁嘅決定過程裏邊咧出現咗一種咧貪污嘅情況。我同你 friend 我呢度有500噸汽水，我賣俾你1毫子1樽，咁你出邊賣5毫子1樽。咁就多少少你賠翻1毫子俾我你係賺3毫，我賺1毫，咁公家蝕晒啦，係嘛？老百姓就傷晒啦。咁當時咧就由於呢種嘅狀態咧，好多人係發達咗，
但係事實上亦都搞到咧全個國家沿海城市嘅通脹率係好高，有時候去到2成幾咁上下，1年2成幾嘅通脹。咁呢個情況咧，直接造成咗咧各大城市嘅好多不滿、民生疲憊咁嘅情況。咁就當時咧，所以大家如果有注意到嘅咧，就係6·4成個運動主要一啲口號咧，都係咧就叫做打到官渡。官渡咧就係我剛才呢邊啦，我決定咗將一啲物資俾你，咁我就叫倒賣，咁賺咗錢就我哋落海。咁所以咧有呢種情況嘅時候咧，就係最令到老百姓嘅生活咧好困難。因為當時嘅老百姓一般嘅工人咧就係30幾蚊一個月嘅啫，啲所謂做沙龍有呢種情況。咁所以咧就你可想而知，佢 disposable income 已經係咁低嘅時候咧，即係你突然間加咁多嘅所謂 inflation 咧，佢就冇辦法有啲乜嘢可以攞住嘅地方。咁唯一就自己咧就係一死慳死抵，跟住就搏命去做兼職啦，係喺可能唔俾政府干預嘅情況都去做兼職啦。當然呢啲係有好多時係即係暗地裏進行嘅。咁就喺當時嘅情況咧，就係喺廣州咧已經出現咗一啲搶購副食品同埋銀行擠提嘅情況，因為大家覺得即係錢擺喺自己屋企好過擺喺政府度，因為唔知你下一步係乜嘢嘅。咁就鄧小平咧亦都當時咧係決定下令咗清查一啲咧就所謂8大中資機構，咁佢就睇睇佢哋究竟有咩貪污腐敗嘅情況出現，咁就咁咧亦都係即係亦都係部署咗一啲咧就所謂即係控制呢一個一般出去做打工嗰啲所謂民工啊，而家都有啦。民工嘅時候咧，一旦出現騷動嘅時候咧，有啲乜嘢佢政府可以做咧？咁跟住咧就政治嗰方面咧，就其實咧民間出現咗要求改變呢一個優化管治嘅呼聲咧，因為大家其實一路都係睇到政府嘅管治好不濟，咁咧就當時咧有個人咧叫胡耀邦，咁胡耀邦係邊個咧？佢當時咧係之前啦，文革之前嘅做總書記，咁但係咧因為呢個人嘅改革嘅思想比較濃郁，咁咧就亦都係一個清官嚟嘅，喺就住一啲所謂冤假錯案咧，喺文革時候冤假錯案咧，佢做咗好多功夫，咁大家都覺得佢有包青天，咁正因為佢係有啲改革思想咧，亦都係同咧當時嘅保守派嘅勢力係不能夠共存，咁所以咧就俾啲保守勢力就拉咗落嚟，就即係升上神台啦，乜都冇做啦，咁跟住咧就捉咗原來係做總理嘅趙紫陽就去咗做總書記，咁胡耀邦就賦閒在家，冇好搞嘅啫，當其時咧就北京嘅思想改革咧，其實已經慢慢滲透由政府到一啲開明人士咧，滲透嘅一啲學術組織咁樣。咁其中咧就係有好多人咧亦都開始討論㗎啦。咁當時咧其中有一個中央電視台有一套紀錄片咧叫做《河商》，咁就喺度探討嘅咧究竟咧中國咧就係今後發展嘅道路應該係點樣啊咁。喺個首都好多學校裏面亦都好似你哋咁樣就組織呢啲嘅活動啦嚇，咁就佢哋都叫做咧就係民主沙龍，咁好多時咧就係尤其是以呢個北大呢方面嘅功夫係做得最比較深，咁咧其中一個主要人物咧就叫王丹，咁相信大家都聽過㗎啦，咁就佢而家就學完之後就去咗美國喺哈佛讀完咗佢嘅歷史博士之後咧，就而家喺台灣嗰度教書嘅，咁就喺民主沙龍嗰度嘅佢哋談咩咧？都係談啲民主嘅理念啦，要求釋放啲政治犯啦，咁就即係同一啲志同道合嘅老師啊、新聞工作者啊，咁就互相去探討今後嘅一啲做法。咁其實咧當時咧就用一個外國嘅影響思想力量去影響緊嘅，就係當時嘅東歐咧其實都係共產集團嘅國家嚟嘅。咁但係事實上咧就係東歐比較早之前，因為佢比較早共產，咁所以因為佢比較早咧係知道咧就再咁搞落不掂嘅，嗰個社會經濟結構係唔符合即係生產力嘅發展。咁有好多時咧就係當時蘇聯嘅總書記戈巴卓夫咧就已經係提出一啲改革經濟嘅制度，亦都係改革一啲政治嘅
一啲諗法咧，亦都係拋咗出嚟。方法就係透過一定嘅民主化啦、法治化啦、政府管治公開透明化啦咁樣，同埋咧就係引入一啲咧所謂喺蘇聯嘅人大裏邊咧係一啲差額嘅選舉，咁啊就呢啲嘅思想咧，在咧都係從外係影響咗中國呢啲學生嘅思潮，咁就呢個係一個民生同埋成個社會嘅一個大嘅氣候。咁即係話咧，其實有社會基礎，一民生疲憊，第二咧有社會國際嘅氣候咧，就喺度支持緊學生。究竟我哋朝邊條路去走咧？咁就再講翻六四嘅究竟學生追求啲乜嘢咧？嗱，我哋咧就由一啲當時胡耀邦死咗之後咧，啲人去上街嘅時候咧，就有啲所謂啲文字嘅度咧，就可以睇得到佢哋追求啲乜嘢嘅。佢話第一就係有啲橫額寫住耀邦永遠在我哋心中支持胡耀邦嘅。咁咧就係耀邦不死，民主萬歲。呢次做民主呢個問題就係仲有啲好激氣㗎，即係當局睇上嚟好激氣，就係不該死的死去了，該死的還在。咁即係該死嘅唔死，唔死嘅就即係死鬼咗咁樣。咁仲有有個好出名嘅就係毛主席的幹部兩袖清風，華國鋒的幹部無影無蹤，鄧小平的幹部百萬富翁。呢個好大演出咧，就係當時嘅人嬲咩？嬲人哋貪污污吏咧即係鄧小平嘅當政嘅期間咧，佢啲官員咧係個個發達。咁仲有一啲咧就係剷除封建專政。封建專政，個封建呢個字乜嘢擺落去啊？問題係專政，剷除專政。咁剷除專政即係要共產黨執笠係嘛？咁呢樣嘢佢哋好不滿啊！咁跟住咧就建立民主中國，呢個口號好清晰。咁絕食嘅時候咧，有啲學生寫啲咩嘢咧？就話死，我哋當然害怕，但係為咗中國嘅民主咧，我哋仍然係要去絕食咁就大家睇到呢啲嘅類似句子，就知道佢哋一係反貪污，追求民主，追求一啲更加公義嘅管理制度。第三咧就我哋想同大家咧，剛才睇嗰條片咧就你哋睇唔出有啲乜嘢嘅我唔知係咪睇得唔清楚啦，我就睇唔到我哋最肉緊嘅場面嘅其實。最要見啲場面咧就係咩咧？究竟六四有冇成個六四運動裏邊有冇學生使用暴力啊？其實咧由胡耀邦死一路去到六四之前一日，基本上咧都係冇暴力，冇暴力。咁有啲人話：喂有工人敢死隊喎。有市民敢死隊喎，有學生敢死隊，敢死隊咁咪即係敢死啦！敢死你唔同答案點樣叫敢死隊啊？呢個你話冇暴力係咪其實講大話？嗱，其實咧當時咧就我所見到嘅咧，就基本上呢啲學生咧一就好自發嘅，咁冇乜教唆佢嘅。咁第二咧就係佢哋所謂抗拒軍車入城嘅時候所用嘅方法咧就咩咧？就踩住啲單車，咁啊去到嗰啲軍車主要啲路口度將佢攔低咗。咁攔低咗係用咩方法攔嘅？好簡單嘅啫。而家譬如呢度有100個同學到啦，一齊100個咧，就瞓喺個車度下邊，唔俾佢行。咁啊老實講。第101個瞓落去嘅時候，個個都可能冇乜所謂啦，係嘛？即係你前碌到埋嚟，我走咗啦。問題就係第一個瞓落去，第二個瞓落去，第三個瞓落去嗰啲咧，老實講嗰啲係無比勇氣嘅，你唔係隨隨便便可以瞓落去。因為當時大家即使係今日叫你瞓喺香港警察嘅警車下邊咧，我諗你都諗好耐啦。我講瞓喺共產黨嘅軍隊，仲係30年前嘅軍隊而家唔係30年前，24年前啦。24年前嘅軍隊嘅軍車下邊，嗰種勇氣啦，唔係隨便有。老實講，即係慷慨成人咧就容易，即係大家就想打咁死鬼咗，就好似比較
好似，但鬆容就義好難嘅喎，你可以選擇唔去嘅，你可以選擇唔瞓喺度喎，但都咁多人瞓喺度。咁呢個係乜嘢咧？係咩力量咧？其實我自己嘅觀察咧就係係一種正義嘅力量嚟嘅，即係就係啲學生就同埋啲市民就覺得佢哋應該做嘅就去做。老實講，除咗呢啲力量之外，我而家講得就好似好輕鬆、好簡單嘅。但係你諗一諗，20幾年前當時啱啱文革之後10年，冇幾耐嘅，咁你要有咁大嘅勇氣去對抗呢啲咁嘅事情嘅時候，你就可以想像到啲學生係除咗如果係用呢個道德力量去解釋之外，係冇嘢可以解釋到嘅。咁老實講，我自己都一路咧就對呢個中國嘅所謂民族性咧，我係比較抱有一個悲觀嘅睇法，因為我覺得中國係其實到而家都係貪婪啦、怕死啦、我覺得係咁。但當時咧所睇到嘅就喺嗰個幾十日嘅情況裏邊，完全唔係咁樣，完全唔係咁樣。咁佢哋除咗去將去攔軍車之外咧，其實佢哋一路咧都係動用一啲民眾啊，將啲食物啊、水啊咁樣送去俾啲軍營嗰度。因為嗰陣時6月天，大家唔好忘記係5、6月好辛苦嘅時候。嗰啲軍隊一坐喺軍車裏邊咧，嚟啊已經好辛苦啦，坐咗喺度咧，係咁曬，帶住鋼盔，好攞命。咁啲人咧就送啲水，送啲嘢俾佢食，同佢哋講，就話俾佢聽咧，就其實啲民眾係追求啲乜嘢，唔係好似你哋聽到軍隊嘅領導同你哋講咧，就係一個即係一個暴亂嚟嘅咁樣。咁另外咧，有好多人咧就講話，咁其實呢啲咁嘅群眾活動係咪真係好似中國共產黨咁講，係一小撮人嘅利用嘅結果，係黨內一種政治鬥爭嘅一種工具咧？我覺得即係任何運動咧都有領袖同埋追隨者嘅。咁如果你係要夾硬係將一啲所謂一小撮人被大部分人，譬如一小撮人去呢一個叫做利用呢咁嘅公式套落去任何嘅地方裏邊咧，都係套得上嘅。甚至呢個集會咧，咁呢一大部分人咧都係俾呢個一小撮人嘅即係喺度吸引住喺度。即係你可以講得過去嘅，但係咧你要明白到當時個社會狀態係點樣咧？如果大家明白到我剛才所講嘅啲政治同埋一啲經濟嘅背景之後咧，就會明白到呢啲人咧，老實講，即係如果冇個社會基礎，點講？如果冇個社會基礎，佢再大嘅能力咧，都冇辦法動員到你哋喺度啊！有冇外國勢力介入啊？咁因為當時有戈巴喬夫訪問北京啊嘛，咁咧就啲人咧就係即係話要學習戈巴喬夫嗰種改革咁嘅態度，咁跟住咧就話有美國勢力喺度干預啊嘛，因為好多學生咧後尾咧透過尤其是係方勵之啦夫婦咧，透過美國嘅使館咧係藏匿咗一段好耐嘅時間，然後先出現嘅。咁所以咧就喺度講話，究竟呢個係咪即係有外國勢力嘅一個干預行為咧？就及後咧就係有香港好多所謂支聯會咧，當時咧就帶咗好多呢啲帳篷啊、物資啊、送同埋有部分錢咧上去話支援佢哋。咁呢啲係唔係就係啲學生運動係其實受咗啲外在勢力所謂蠱惑，然後先可以做到呢樣嘢嘅啦咁呢樣嘢其實我就好簡單，我可以反駁嘅，就係因為咧老實講，任何國際政治裏邊咧都有一個競爭嘅一個問題，因為你美國想叻過中國，想
叻過蘇聯，想叻過其他國家。咁相反，當時中國亦都係想千英趕美係嘛，一路都係想希望發展國力，亦都係想咧就係爭取就自己喺對方國家裏邊咧更大嘅政治本錢。呢種嘅情況係平等，即係大家都咁做啦。你係想學住我，想學住你。問題咧就係我望唔望到你，你望唔望到我咁解嘅啫。咁所以咧就係我會覺得其實咧一個稍為有民族感情嘅人咧，都會咧就係求一個安穩嘅生活對自己嘅國家係有種民族嘅感情，亦都係即係唔會咁隨便俾人哋用。咁除非一啲好少數嘅喪心病狂嘅人，佢即係可以做漢奸出賣自己嘅國家，呢啲人係有嘅。但係如果我哋又睇翻剛才嗰啲社會背景嘅話，咁點解中國咁一定咁耐要千趕美，佢不能夠喺美國或者喺英國觸動到同樣嘅社會運動嘅？即係所以咁咧，如果咁睇嘅時候咧，就可以證實到咧，就係你要動員一啲力量去對方嘅社會裏邊咧，係做一啲所謂嘅革命或者顛覆嘅嘢咧，其實一定要配合到當時佢個民情社會狀態係咪一個適當嘅政治氣候？咁我相信我又唔敢話完全冇呢啲嘅呢啲嘅勢力喺度，因為一定係有嘅。但問題，如果你本身嗰個社會唔係有呢啲咁嘅土壤嘅話，對方喐你唔到。即係我而家話俾你聽，喂，我係外太空嘅間諜嚟嘅，你不如幫手整本地球佢，我就帶你哋升去我即係去我度榮華富貴啊！你一聽落你都傻啊！我都唔知幾個舒服啊！咁但係除非唔係咁喎，你而家啲地球咧已經烏煙瘴氣㗎，你都想走唔切㗎啦。喺呢種情況之下，你當然係可以啦。所以咧來來去咧，都係應該睇翻你自己本身嘅社會究竟係咪管治得好，係咪一個合情合理嘅一個制度嘅，讓啲人咧就可以比較好啲咁樣去生活嘅。咁另外咧就有好多人咧就話終於造成流血事件咧，係因為學生咧不知進退同你談判，你又着件睡衣喺度鬧人 ，OK， 即係離開嘅片段咧，大家都睇過。咁就凡係做過群眾運動嘅，包括呢一次咁嘅活動啦，我相信你哋都會知道啦。呢個群眾運動咧最難嘅咩？就係組織共同嘅意志，即係話究竟係退係進，係比較難組織。尤其是大家咁高咁大嘅時候咧，你除非有一個好 well established 嘅一個架構，如果唔係咧，你係好難。咁當時嘅情況咧，喺北京嚟講咧，成個社會運動咧，由我簡單啲講，由校園啦，由一間學校，譬如好似北大同埋北師大或者清華咁樣，一擴散到咧全北京嘅基本大學咧都係響應嘅。咁由學校裏邊咧就即刻蔓延咗全個社會，由工人幹部記者亦都係基本上全民響應嘅。咁跟住咧由北京一路擴展到其他各大城市咧，都係響應。咁即係話咧，呢個社會個基礎相當之完全喺呢度嘅。咁中間咧出現咗咩咧？就係領導權咧係不定咁輕提，即係話今日你係北大嘅，但係一去到廣場嘅時候，你北大嘅其中一員啫喎。咁仲有其他清華諸如此類嘅，又會同你傾究竟邊個領導邊個有才幹咁啊？加埋外地嗰啲人哋一嚟到時候，又會出現有呢咁嘅情況。所以學生嗰個領導權咧係成日喺度有一種不穩定嘅狀態。咁你如果喺呢咁嘅不穩定嘅狀態裏邊咧，要求啲學生咧好迅速咁樣有一個明確意志咧，呢個基本上係唔可行。佢越明確咧，表示幕後操縱嘅機會就可能越大。你反而係咁，大家亂地咁，先係一個正常嘅狀態。咁所以咧就學生不知進退咧，其實係不能夠亦都唔係叫不知進退，即係不能夠一下決定點樣進退咧，其實係一個正常嘅現象嚟嘅。咁
咁你話如果要將呢個歷史嘅悲劇歸咎到學生咧，我自己個人嘅觀察，我就會覺得，咁點解你唔政府再承擔更大嘅責任咧？因為你政府有啲咩咧？一，你好完備嘅通訊系統，當時北京連手提電話都冇喎。OK， 有嘅就係3幾個實驗之中嘅電話，就實驗性質嘅啫。OK， 冇 WhatsApp 嘅喎，冇 Internet 嘅喎，啲學生點樣通訊啊？真係用口講嘅咋，寄信嘅咋，即係諗住喺4日之後要等佢知道寄封信俾佢咁嘅咋。跟住所有嘅單張咧，你睇到啲一塊大布出嚟就攞支毛筆就係咁寫㗎嘛。OK， 即係佢印刷好落後啊！你基本上冇印刷嘅，有都係油印嘅啫。你話喂 copy 咪得咯 ，copy 好貴嗰陣時，北京飯店先有㗎，唔係度度有㗎。咁所以咧喺學生啲咁原始嘅動員能力裏邊咧。其實政府你有通訊系統，你有軍隊系統，你有警察系統，你有情報系統，你有政府工作人員系統，你有街坊道路保障系統，街道委員會啊，度度都係你嘅江山。哇！如果係你咁都搞唔掂班學生，而出現咗啲悲劇，我覺得個責任你要賴翻細路就好奇妙嘅事情咯。係嘛？你知咁大機器系統，你仲當然老實講亦都唔容易，對方亦都唔容易，因為學生人數多。咁但係你話如果要追究責任嘅時候咧，咁就追究翻你當時點樣管當其時嘅社會啊？出咗事之後，你用咩態度去處理佢哋啊？係嘛？你係用一種撫順嘅態度，或者話好似426社論咁一定性搏死咗佢就係動亂。喺當時學生嘅環境裏邊咧，你搏死咗個動亂咧，等於佢一世冇出頭喎。即係我要話俾你，人 criminal， 即係你犯罪咧，你罪犯呢就可能即係坐完監就冇事喎。你如果係咧動亂，你係呢啲嗰啲叫做反革命嘅人士咧，你成世都跟住你個人事檔案，你冇得走喎。喺咁嘅狀態之下，啲人都完全毫無懼色咁去想去要做呢件事情嘅時候咧，就係更加證明咗咧個人同此心。咁就好多時咧就話啲學生出事咗之後咧就走人啦。咁有個結論就話你咁樣仲可以話係愛國啊？你啲學生仔出事你走人，如果有承擔應該留翻喺度啊咁。呢個咧就叫做我覺得咧，老實講以理殺人嘅呢啲嘢係嘛？你要明白當時開完槍之後，跟住咧就通緝啲學生領袖同埋工人領袖，當時嘅通緝到之後，當時嘅罪名係飄得嘅喎，死咗人嘅喎。老實講，我哋做記者嘅都第2日搭飛機走啦。雖然我而家好後悔走，但係當時嗰種恐懼、莫名嘅情況，又話打內戰又成，又話又幾軍隊幾軍，呢啲咁嘅狀態之下。呢個係一個極度恐懼之下，任何生物咧都有一個逃跑嗰一個直覺嘅反應嘅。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哇你即係走人愛國，話嗰陣時愛國都遲一步講啦係嘛？愛自己先啦，你唔走就死㗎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啲咧就係呢個道理，似乎講得通，但係事實上咧係不合人性嘅一個處理手法嚟咯。另外有啲學生運動出去咗之後咧，就俾人講話生活腐化、爭權奪利，所以咧證明到咧佢當時喺廣場上邊嘅咧就本來就不是一件好事㗎啦。咁呢樣嘢就係又係我覺得係以偏概全嘅。老實講，人性係多面化。我今日我坐喺呢度面前同大家傾偈，我係一個義務嘅，我係一個。覺得點將呢件事情咧公開話俾你聽係點樣，但係並不表示我行出呢個房之後，我係做乜嘢都義務㗎，我唔可以翻工都義務㗎，係嘛？咁即係話咧，人性係多面嘅，佢某一啲情況所要求全啊、謀生啊，甚至同埋有啲人有對抗啊啲咁嘅情況咧，並不否定佢另外一個時空裏邊咧佢嘅聖潔嘅，即係話喺廣場上邊咧，我所見到嘅，相信而家都即係現場老師都喺度啦，都應該我哋當時都係現場。其實咧，我哋所睇見嘅啲學生真係好純潔，
真係非暴力，真係自發，真係為咗個國家今後管治出嚟做嘢。一路佢哋用絕食去達到呢個目的嘅時候咧，當然個策略你話運用得好咧，呢個可以商議。但係咧，如果你講佢係暴亂，你講佢哋係有被一小撮人利用諸如此類嘅嘢咧，老實講，我真係完全冇辦法可以接受得到。我一路不嬲咧都同啲我嘅朋友講，我話我當時我老婆咧6、4嘅時候，我老婆帶住個肚啊，大概8個月到啦。我個女咧就6、4之後8月1號出世，好衰唔知撞到建軍節，8月1號建軍節，即係有時就好拗頭，即係世事嘢就咁樣弄人。我當時我就喺度諗，如果我當時我而家女24歲，如果我今時今日我呢個女早出生24年，佢當時就喺嗰度，係其中一個學生。我作為一個父親咧，老實講，我冇任何道德勇氣咧，叫佢哋唔好企喺度啦，你翻去啦，你為自己嘅生命保障啦，你睇住老豆啊。老實講，作為一個中國人咧，甚至乎作為一個唔係中國人嘅人咧，我都講唔出，因為我睇唔出佢哋有啲乜嘢不對勁。佢哋所做嘅嘢都係為咗成個民族嘅行前一步，去付出佢哋最重要嘅嘢，就可能係害到佢哋生命。我冇睇過5、4，但係以我後來翻查歷史嘅記錄嚟講咧，6、4規模比5、4大好多，時間延長好多，犧牲大好多。所以如果你話要講近代史重要與不重要，我覺得5、4當然係重要，一個新嘅思潮喺度嘅湧現，抗拒外國侵略我哋中國嘅土地同埋利益嘅一個抗爭5、4。但係呢一個6、4咧係改善我哋嗰個管治嘅另外一個高潮。我覺得喺歷史上嘅責任係兩個互相輝映嘅。如果6、4唔係大過，重要過5、4嘅話，所以我覺得今後遲早係會有正確論述嘅一個日子，即係所謂平反6、4。如果老實講，如果6、4不能夠平反嘅話，喺我自己個人覺得係天無眼，真係天無眼，即係冇可能一件咁莊嚴聖潔嘅嘢係會俾歷史所遺忘。係啊，貓字啊，因為寫亂稿啊，因為我驚我講漏。好啦，咁我講咧就係6、4當時嘅見聞啦。咁就如果我講得有部分咩嘅，律師可以幫手啊。大家都不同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因為有人可能話我，喂，你係最後一個撤離嘅咁樣，你假啊！講場咁鬼大，鬼知道邊個係邊度㗎？係嘛？咁你又點解有咁嘅印象咧？因為我當時提到咧，就係香港當時嘅通訊好落後。咁我咧就當時咧就好無賴咁樣打咗人哋嘅手提電話，死都唔俾翻佢，實驗性質嘅。咁我個人話：喂，你唔俾翻我唔掂喎。咁我話好簡單啫，你即刻出封律師信俾我公司啊！你話正式同你要求攞翻，係啊，告你。咁我話你告我隨便啦嘛。啊，你告我唔俾翻電話你小事啊，罰咗1萬、1萬、2萬、2萬啊嘛。我當時生命線，我死都唔俾翻佢。咁咧就我當時攞咗個電話喺度做 report 報翻嚟，要得把聲嘅啫，玩傳到㗎啦自己。咁啊公司啊攞咗條聲之後咧，配合 CNN 用佢當時最新嘅技術啦嚇，一啲相啊、啲圖片咁佢哋傳到翻去，我哋唔得，我哋技術唔夠。傳咗翻去之後咧，就喺個電視機播咗出嚟。咁因為咧隔離台咧就冇呢個設備嘅，即係冇呢個電，即係佢係。講白啲佢冇出面啊，大佬，即係佢冇落去現場，因為當時大家個政策每間公司咧係有不同嘅，因為當時好亂嘅，咁所以咧就有啲公司一收到話可能出事嘅時候咧，就禁制嗰啲同事出去嘅，就話唔好出去啦，你哋完全冇經驗應付呢啲場面嘅，你留翻酒店裏面啦。咁啊就隔離台咧就用咗呢個招數，咁我哋咧就因
因為老細在場，即係最大嗰粒喺新聞部最大嗰粒喺北京，咁所以咧就拍心口相啦，咁就一齊出咗去點解啫？咁所以我哋攞住呢電話咧就報導咗，咁啊所以咧一路咧當時嘅情況就係淨係聽到呢個台把聲啫，其他台聽唔到啊，所以當呢隊攝影隊話要走啦，頂唔順啦，開就嚟爆啦，咁走咗去，咁啲人就覺得你係即係6·4最後嗰個出嚟廣場啲事件啫，其實嘅記者其實唔係嘅。6·4當晚發生咩事情？簡單嚟講咧，就係、我頭先講到咧，就係啲前10幾日一開始咧，啲軍隊咧已經集晒喺成個北京即係主要嘅幹道嘅路口上邊，準備入城，一路俾啲市民係攔住咗。咁到咗6月3號中午嘅時分咧，就有2架巴士咧，即係前後一卡咁樣，2卡巴士咧，就裝滿咗槍支彈藥啦，一箱箱嘅槍支彈藥擺晒嘅2個巴士度鋪滿晒嘅，咁就已經係出現咗新華門口嗰度俾啲民眾咧攔到，咁啊咁你唔知佢係咩作用嘅，老實講要運啲槍支入去，點會咁傻嘅？佢2個巴士咁大絲咁，即係肆無忌憚。我就死都唔信北京就爭啲3幾百支槍，即係應該唔止3幾百支，好鬼多2個巴士由頭到尾裝滿晒，你有幾多？咁啊，事實上係有咁嘅槍支彈藥咧，俾啲民眾發現咗。咁咧就有啲民眾咧就學生嚟，主要就係爬咗上去個車頂嗰度咧，展示攞出嚟嘅槍嗱，呢啲嘢衝鋒槍啦，下邊好多咁樣。咁啊，其實啲老百姓好醒目㗎，一見到個狀態咧，知道喺共產黨嘅統治裏邊咧，你埋佢，你埋邊個死邊個啊！你有武器喎，大佬，即係暴徒嚟喎，格殺啊嘛，所以咧好多人唔敢埋佢，剩啲學生咧就望下後生仔唔識死喎，攞出嚟㗎，哇係啊，軍隊入城啊，大家小心啊，今晚咁跟住咧就經過一陣間之後咧，我睇到個場景之後咧，我就去咗第2度採訪。咁咧根據啲行家講咧，就冇幾耐咧，新華門嗰度咧操啲武裝人員出嚟咧，就將啲人驅散咗，咁攞翻晒啲槍支彈藥走。咁當然可能有少部分咧喺民眾手裏邊。咁啊跟住咧就喺當時嘅人民大會堂嘅西北角咧，係出現咗大概有幾千個軍隊。咁啊，全副武裝嘅越野戰嘅裝備嘅，即係行軍喺出邊行入嚟嘅。咁包括咗好多無線電嘅通訊器咧，咁你知道佢喺出邊行入嚟啦。咁咧當時咧就好奇怪嘅，因為地方大，呢一個發生嘅事情咧，同呢一個發生嘅事情完全唔同嘅。呢一個咧已經有啲人咧同佢揼到咧頭破血流啊！你打我一場就打一場咁嘅。喺呢邊咧就一路咧就喺度俾麵包佢食啊嚇，即係話你即係人民子弟兵唔好殺人民啊，同佢歡呼唱歌咁樣，即係好鬼過癮嘅嗰種情況。即係話個感情啊，可以好波動，一方面叫做好，一方面咧就掹緊你咁樣，所以就揼你咁樣嚇。互相有流血嘅，唔係啊，淨係就係軍隊受傷或者民眾受傷啲情況，好清楚。咁啊，通常咧就係咁啊，呢個咧就證明咗當時就係軍隊已經開始入城。咁就我哋11點零鐘嘅時候咧，就開始見到喺長安大街附近嗰啲小街度咧，已經出現咗好多就娃娃兵。咁咧咩叫娃娃兵咧？就個個好似佢咁靚仔啦，着件白恤衫啊，着件條綠色嘅軍服咁啊，就係戴眼鏡應該冇戴嘅。咁咧就好幼嫩咁樣咧，就好幼嫩，真係好幼嫩㗎。點解叫做娃娃兵咧？就係呢隻啱啱入伍冇幾耐嗰啲啊，即係啱啱訓練完之後冇幾耐嘅咧，就咁啊入嚟啊。咁當時係點啦？你搭住我膊頭，我搭住你膊頭，一個班一個，即係好似小學生排隊，唔好走失咁幾百、幾千一路入嚟，咁啊行下突然間有個已經流晒血嘅咁啊，咁即係話有啲人冇事喎，有啲流血，即係話咧佢喺入城嘅階段裏邊咧，就已經係同市民咧有啲部分有少量嘅衝擊㗎啦。咁跟住咧我就去到人民英雄紀念碑嗰度咧，就大概係我時間咁冇準確啊，大概咁就係午夜嘅時候度咧，就開始咧就我見到嘅第一架裝甲車啊，裝甲車唔係坦克車，裝甲車冇炮嗰啲，有炮嘅坦克啊。咁啊裝甲車就由我嘅
呢個攝影機係胡達東嗰張相啦，呢度係唐英年紀念碑啦。咁由呢邊咧，呢個大會堂，咁一路咧好高速咁樣揼揼聲咁樣圍繞住嗰個廣場咧，就走嚟走去。咁即係其實話俾你聽，我已經入咗嚟啦，你好走啦。即係其實即係有啲示警嘅作用嘅。咁我見到咁嘅情況之下，做完咗第一個 report 之後咧，就發覺佢唔多掂喎。咁樣一入咗場圍住咗，跟住咧就四面八方即係間封住咗嘅時候，我哋點搞咧咁啊？咁就我哋有9個，成隊人有9個人。咁攝影機應該唔知1部2部都唔記得咗。咁有工程人員啊，有英文台記者、中文台記者啊、特寫組記者啊、收音師啊，諸如此類嘅嘢啦。咁當時我就同最大嗰粒講，我話喂，嗱，我哋要度呢個環境，我哋要撐到幾時先？我話就嚟開波㗎啦。咁如果我哋一路撐咧，呢個係中心嚟嘅，你會睇到好多嘢。但係你帶出咗去啦，唔知已經冇乜接應嘅，即係好個袋口咁樣俾人圍住咗。咁你好似個縮架跌咗落袋嗰度，你又冇得走嘅喎，咁點搞咧？咁就呢個就回答你生與死之間，當時係點決定啦？咁我就話：喂，唔掂喎！我話嗱，有邊個自我犧牲嘅就可以諗諗，不過咧就係為咗帶嘅一種安全咧，似乎都不能夠喺度久留嘅。咁但係你唔留得喺度嘅時候，你影唔到嘢嘅。咁點咧？咁我喺度度，有冇啲地方又係影到呢度，但又冇呢度咁核心可以隨時散水啦，係嘛？即係做記者最緊要執生啊！我成企喺度又得掂喎。咁當時咧有英文台嘅記者叫 Dick Griffin， 最近走鬼咗，時間好快過20幾年，該走就走啦，未走啦，都快走我相信。我唔係講笑，我都60啦，大佬，我60啦，你真係仲撐得好耐。我當時30，我當時34，咪死啦！我講大咗嘅，我今年58啫，即係差唔多啦。中國人都報大1、2歲喎，大佬。好啦，對唔住，飲啖水啫。咁啊 ，Nick Griffin 咧當時咧就話：我話唔走㗎啦。你咁嘅懦夫，你點樣走？我要一定要喺度咧睇晒所有嘢。咁我都講同當講，我都想睇晒所有嘢。不過睇晒所有嘢之後咧，香港唔知道我哋睇過啲乜嘢喎。咁點先？嗱，呢個就你話我當時我係咪完全係為咗保護啲帶唔忘記咗自己嘅生死咧？假嘅。邊個會唔記得自己生死㗎？我老婆同大家好啊，係咪？但係我係咪又係完全係因為咗自己嘅生死而冇諗到我採工作咧？咁我又唔承認喎，大佬。如果唔係我可以選擇唔出去㗎當晚，係嘛？我點解要唔出去啫？我哋其實留低咗好多同事喺酒店㗎。一女仔嘅，你想出我都唔俾你出。第二咧就係你唔敢出嘅，我唔勉強你出。所以好多人自己決定咗㗎啦，出與唔出嘅就決定咗㗎。OK。咁好啦，咁我覺得我個 proposal 係合理嘅。一，我出咗去啫，我覺得我冇事嘅，可以翻嚟嘅。但係如果我喺度嘅時候俾人哋封咗之後，我就想走都走唔到㗎咯喎，啲帶都冇埋㗎喎。咁所以咧我就話 OK， 我哋先行撤退。撤退咧就去周圍去望望，有咩地方可以繼續做到呢個工作。咁行下就行咗大會堂嗰邊。大會堂你入唔到去㗎，軍隊多人啦裏邊係嘛？咁隔離有間叫中國人民銀行。咁中國人民銀行雖然係中央銀行，但多少都有錢㗎係嘛？應該道理上咧，而家諗翻轉係冇錢嘅裏邊。咁但係你聽銀行你唔敢入去喎，大佬咁當你暴徒搶錢咁，你即係打死唔走啦。咁啊度都冇橋。諗下，原來嗰度咧
平時都唔覺嘅，而家先見佢有個公廁嗰度。個公廁咧就冇幾高嘅啦，我諗個頂就係高呢層樓上下高度，呢層樓或者冇添啊，燈咁上下啦，燈咁上下啦。咁我望一望，都冇橋又冇梯又冇成㗎嘛。咁啊好在咧，我細時係喺鄉下大，即係咧鄉村嘅環堂嚟嘅。咁我話冇理由行到上去啦，我試試先。俾我兜個圈咧，我發覺到咧，原來咧北京好鬼爽嘅啲牆咧，就有啲通花咁嘅，一嚿嚿。其實一堂梯嚟咧，咁爬就應該冇事啊。咁我當時仲着住我結婚嗰套西裝，好慘㗎大佬，真係靠嗰套嚟揾食㗎啦。所以我點解要同你講啲嘢咧？我相信你好多傳理系嘅學生啊。我今年58歲，我本來可以着西裝嚟嘅咁啊，但我特登係做到咁，因為呢個係我平時翻工嘅模樣。我着西裝係出去應酬出鏡嘅模樣。我話俾你聽，做記者唔同咧都唔會做記者，通常係去做金融啊，做地產啊。但係做記者幾廿年後咧之後咧，你都係咁上下窮嘅啦。你如果唔係再窮嘅話。咁但係你又要安於呢種窮喎，如果你唔安於呢種窮，你會好痛苦喎。OK， 即係你要安貧樂道兩袖清風啊！你又先有呢個嘅勇氣咧，係對權貴説監察佢。如果你想有錢嘅，你監察咩啫？佢掟2蚊出嚟啫，狗咁跟住後邊啦，係咪？咁所以咧，你做記者，你基本上係咁上下狀態嘅。咁如果第日你做30年嘅嘢之後咁樣即係仲有錢飛㗎，仲有錢買鞋咧，差唔多啦。千祈唔好發達。咁我爬上去個廁所頂之後咧，我發覺喂掂喎，得我上嚟啊！咁跟住一啲人慢慢有啲攝影機啊、腳架啊、電池啊咁樣托晒上去，跟住呢度上晒去。跟住咧，台灣華視啲記者見到咦上面咁正啊，我係啊，上嚟仲有位啊咁上。咁跟住有啲咩荷蘭啊、意大利咁嘅記者想去掂喎咁上去。咁成嗰度咧報咗10幾個記者就喺度有 top shot 咁樣影落去。我話嗱呢度正啊，係嘛？睇到晒全場嘅情況就你一伏低，即係咁啫嘛。你伏低喺張台嗰度，好近距離嘅槍打你唔到啊嘛，子彈向上啊嘛。你伏低喺度，咁飛起你頭頂過咯。你只要有咩事趴低就得啦。咁所以我覺得嗰度係一個好嘅地方嚟嘅。咁喺度跟住影，跟住咧就影到你就先睇到嗰啲嘢啦。即係軍隊喺我哋前面走過，跟住咧就喺毛澤東前面嗰度咧，啲坦克車入去之後咧就俾群眾放火燒。跟住咧就民主女神像咧俾坦克車衝跌咗，跟住咧就係喺嗰度仍係毛澤東張相啊，呢個人民大會堂。喺呢度嘅地方咧，就好多咧係好似嗰啲叫做放煙花咁嘅光線咧，由地下向上衝。咁其實咧就頭頭我哋睇到咩放煙花，真係咁諗喎，當時冇人諗到禮真㗎嘛。我睇係咪照明彈啊？又唔係啊！我諗點講？個機關槍嗰度有，就係一排咁好似排線咁射上嚟嘅喎，跟住上到就冇咗嘢嘅咯。咁唔係機關槍係咩？冇第二樣啦。咁之後話禮真話開緊波啦，真係俾你。咁你話問我，你見唔見到軍隊殺人啊？嗱，我見到嘅前面咧，就係啲指揮官咧就攞住手槍，係咁樣舉住，周街聽到槍聲㗎。但係我就喺我士兵咧就攞支槍就咁樣，槍嘴啊，槍嘴咧，甚至我有啲係咁樣。咁但係咧我就冇，我眼界裏邊咧就睇唔到有人啪咁打你入嚟，我睇唔到。但係你咁。有啲記者就同我講，就係呢樣我自己眼力裏邊睇唔到嘅。熄燈之後，軍隊由毛澤東嗰張相度，啲坦克車自排開碌過嚟，
咁啊嚟到人民紀念碑前邊咧，機槍擺開，左右兩邊咧衝咗軍隊上嚟，掃晒學生走，走向南邊嘅執到啦，佢後邊嗰度咧，佢之前講咧同解放軍講數，即係後一邊嘅啫。咁佢就開喺個缺口，佢係想喺度壓你走，但係佢用嘅手法比較唔係好organize嘅。咁你如果同佢事先講明嗱，嗰度有嘢嘅嚇，我哋喺度講，你喺度走啦咁有可能係好多人都咩？佢衰在咧就係佢前面擺機槍，兩邊夾上嚟，一打嘅時候，有啲人走呢邊，有啲人走呢邊噶嘛。咁走落去嗰邊嗰啲咧，響機槍喎，響完機槍啲人知道死喎，走翻上嚟啦。上嚟呢度之後，啲軍人見到你走翻上嚟咧，佢又打過嚟。咁有啲人又蠢就走翻落去，有啲當然就走呢度啦。咁來來回咧3、4次，響咗3、4次機槍。咁啊，我事後訪問翻啲學生咧，我話當時清場嘅時候係點樣喺裏邊。咁佢哋就將剛才嗰個情況話俾我聽。咁當然呢個情況咧，亦都有其他嘅行家係話佢哋當時喺現場見到係咁樣，所以咧就夾翻出嚟好夾口咁啊，冇作假。咁所以咧有一條片咧就話學生喺南部咧就喺南邊嗰度咧有缺口咧安全撤退嘅，呢個係事實。但係開槍亦都係事實。咁咧就啲學生話啲車碌過嚟開槍。喺啲帳篷裏邊咧壓嚟壓去，咁我話裏面有冇人㗎？咁佢話我哋走嗰時仲有啲人㗎。咁我話咁啲壓嚟壓去嗰時候唔知啊，係即係佢都走咗啦嘛。佢如果唔係佢死鬼咗啦。咁所以咧就嗰度係一個人性考驗嚟嘅。我相信冇人即係蠢到壓到嚟個後邊都仲走㗎，咁應該走㗎。咁但係咧事實上咧，而家軍隊又係有開槍。咁我話有冇死到人啊？當時佢話有呢啲咧。聽到槍聲，佢隔離嗰個跌低咗咯喎，即係一定有人俾穿子彈打中，咁打死我唔敢爆。我哋話如果係淨係死23人咧，好似袁國咁講就冇可能嘅，因為咧根據丁子霖嘅統計咧，都啲數字成日變啊，起碼都差唔多200個度，揾唔翻個學生嘅名係有200個，咁即係話你就可以assume佢死鬼咗啦，係嘛？但係而家仲有個報道咧，就話當時嘅紅十字會嘅中國主席咧喺現場點算屍體嘅時候咧，佢話有3000。咁呢個我諗又好 rough 嘅數字嚟嘅。咁即係你從總言之係點數，由失蹤人口去數都數唔會話係23個啦嚇。咁就當時嘅情況係咁，大致係咁上下。咁就乜嘢啊？有冇補充？多謝你，多謝鄭生分享啦。咁其實咧，我哋都有啲提問引導翻同學，他會 brainstorm 下啦咁諗下。咁其實咧，有人就話香港咧，其實每年都會搞6·4晚會，但係好似搞咁多年，都好似苦無成效咁樣，即係好似只係一個聚會嘅形式咁喺度，咁但係最尾得出咗啲乜嘢結果咧？好似又未如我哋想預期當初預期咁樣。咁你對於成件事，你會俾呢個睇法會點樣回應？每年紀念6·4有咩實際效果？當然有，每個人都有佢不同嘅效果嘅設想嘅。但係我自己作為一個當時喺度做記者嘅人嚟咧，我就一個最基本嘅一個效果就係不能夠容許有人用虛假嘅陳述將件事情扭曲咯。我係希望做到呢樣嘢，係嘛？咁即係我哋當時未死嘅，我生勾勾仲喺度，咁你點講我都講得到你。而家衰在咧，有啲人咧。佢就係不管佢係自己盲目咁信仰佢自己嘅組織也好啦，抑或係被組織嘅權威所威脅也好啦，佢唔敢講出真相，或者唔識講出真相。咁最衰咧，嗱呢兩種人咧都唔係最衰喎。佢自己喺組織裏邊嘅，譬如佢而家好多喺，譬如講喺
喺中聯辦，好多當時都係見過呢件事情嘅。佢而家唔敢講嘢㗎，對住我哋傾嘅時候，佢都唔出聲㗎。嗱，佢唔出聲已經好勇敢㗎喎，佢唔駁你喎，喺佢紀律裏邊佢要駁你喎，佢唔駁你咧，即係證明佢知道你講乜，不過佢唔出得聲啫。咁嗱呢啲咧，我都覺得好人嘅一個嚟㗎。佢唔寫我，佢唔向上邊寫我報告話我當時有某年某月同佢食飯嘅時候又話6、4點啊咁樣，嗰啲已經係大好人嚟㗎。第二種人咧就係、因為佢愛共產黨愛咗幾日，所以咧佢見一有機會嘅時候咧就想講共產黨好嘢嚟證實佢自己佢冇信錯。咁啊，所以呢啲咧係咩人咧？就係何爾伯。何爾伯就係咁啦，共產黨冇錯嘅，錯咗你班人錯啫。佢唔係佢，我都問佢我話6、4嗰一刻你係咪咁諗啊？佢即係唔咁聲啦。即係其實佢當時都唔係咁諗嘅，但係佢事後咁多年咧，佢要維持佢自己個人生幾十年嘅信仰嗰種正確性。如果唔係，佢連佢自己都否定埋㗎啦嘛。你跟錯大佬喎，真係大佬係嘛？咁即係你點行點就行江湖嗰度。所以佢呢啲冇乜思想嘅人咧，佢就會一路咁樣用一種謊言咧係麻醉自己咁希望佢自己思想體系唔崩潰為目標。呢啲都唔係最討厭，最討厭係咩咧？當時大聲出嚟講唔啱嘅，而家咧為咗自己生意為咗權位為咗即係同上面人打交道諸如此類咧，就講另一番説話。嗰啲人咧，即係呢叫忽然愛國就呢啲人咧最卑鄙，我覺得最卑鄙嘅啲人。咁所以我覺得即係面對住呢啲人咧，我哋我只係希望即係嗰啲暫時喺體制裏邊講嘅嘢啲人咧，就你繼續講嘅嘢啦。但到第日講嘅嘢嘅時候，你講翻嘢啦。呢種係最好。而對嗰啲盲目一路仲話當時冇殺人嗰啲咧，呢啲冇辦法嘅，即係等佢30年佢不存在嘅時候，呢啲聲音自然冇啦。啲冇計喎，佢自己冇一個檢醒嘅能力咁啦。事實上擺喺眼前嘅嘢，你啲事後你當時信佢發生過喎，而家都講會唔發生。咁而家最可恨就係嗰啲忽然愛國嗰啲啦，呢啲就冇咩啦，即係等佢自己吃下苦頭等人哋利用過去之後騙佢嗰陣，佢知道跟錯大佬另外係一種歷史嘅成你將件事講翻出嚟咧，等啲年輕嘅朋友當時睇唔到，因為老實講啦，好多人當時睇唔到，就真係懷疑喎。喂，你啱即係大佬，政府又唔咁講係嘛？我爸又唔係咁講，因為大陸啲阿爸唔敢講喎，好多人咁。所以我啲人一定要出嚟話做翻歷史成全，就係講翻嘅事實出嚟。我始終會覺得咧，呢件事一定會有平反嘅，好簡單嘅啫，幾樣嘢嘅啫。其實中國自1911年辛亥革命朱海學院應該對辛亥革命好熟悉啦。自從1911年辛亥革命之後咧，其實呢100年裏面咧，到而家啱102年啦。其實102定2年好短嘅都有。我今年58歲，由我出世到而家，再搭一搭就又100年咯。一擰轉就係㗎啦，即係2個咁嘅人就係㗎啦。咁佢中間裏面經過咗乜嘢咧？經過咗就1911年將滿清政府叫做廢咗個帝啦，係嘛？即係其實個帝阿溥儀仲玩咗好耐嘅，不過呢啲小事唔講。即係將皇權封建王朝到此為止，跟住咧經過咗幾十年嘅，其實10幾年咧真正建設，因為仲有好多內戰北伐嗰啲嘢。有10幾年嘅建設期間，做好咗少少嘢，咁跟住咧日本仔咧就望住你話你中國就嚟呢條稅龍就嚟醒咯喎，即刻一個3幾年就打，即係7·11事變開始打中國。
咁啊一路打到1945年太平洋戰爭結束為止嘅一個階段。咁呢度咧就係經過咗廢皇權、驅除外敵，做咗2份嘢。跟住咧就49年咧就國民黨就敗走台灣啦。咁呢個黨爭唔好理㗎啦。咁49年之後咧，其實咧中國共產黨係用咗好大嘅中央集權嘅力量咧，係急劇咁推動一啲社會嘅變革，包括咗發展國家嘅基建。OK，呢個係呢個事實嘅。農村嘅醫療系統、教育系統、工業化、軍事現代化。咁啊到咗1979年嘅時候，發覺共產黨嗰套咁嘅生產模式唔多掂喎，要改革。咁而家1979年到而家又係得30年。OK，咁啊呢30年裏邊咧，佢係將個國力咧係由一貧如洗，去到而家成個國際社會裏邊咧，佢嘅第2大經濟體。OK，呢個進程咧，你不能夠否認佢係有一大班人咧係喺度咧係建設緊呢個國家。咁佢用嗰啲好中央集權式、好高效率嘅手段去做，但係問題咧就係個人不勤。你完全爭取呢一個高效率嘅同時咧，佢係令到佢嘅權力咧係完全不受約制，完全不受監察。喺完全不受監察、冇民主、冇法治嘅基礎之下，佢形成咗一個利益集團，就係佢嘅幹部系統，即係嗰班黨員同埋佢接近黨員嗰班人，嗰大概1億人度，加埋啲有錢佬啦，形成咗一個好利益嘅集團，形成一個完全係掹住咗任何改革力能量嘅一個集團即係你想改革法治啊，話即係聽日查我，你想改革民主啊，咪聽日我就下台咁，即係呢啲咁嘅力量咧牽動到佢完全冇辦法再行前一步嘅可能。所以咧，點解中國共產黨近期領導人都想話，如果我哋唔改革呢個貪污腐化，唔改革呢啲咁嘅嘢咧，就亡黨亡國。事實上真係咁樣。咁所以咧就喺呢個狀態之下咧，其實究竟中國係點樣走去下一步係好難諗。你唔知道佢會係變成一個法西斯嘅一個統治模式啊，抑或係可以樂觀啲講，佢而家每年咧有700萬嘅大學生出嚟，1年700萬咯。30年後咧有幾多人啊？我算一算，我就當佢700萬呢個定數嚟嘅，唔會擴充啦。3、7、21，2億幾大。咁呢一個咁嘅30年內咧，即係話佢估計咧30年後咧，中國嘅國力除咗係而家係全球第2嘅大經濟體之後咧，係會跳升到咧同美國國力咧係並駕齊驅嘅。因為到時候咧，到時2049年，即係中國立國100年嘅時候咧，全個世界咧就得2大 power， 一個就美國，一個就係中國。咁當然而家有個金磚5國出嚟㗎咁究竟會唔會即係佢想像得太過理想？其他啲國家會迎頭趕上，呢個唔知。但係佢自己統計，由於自己預算嚟講就係咁樣啦。所以我覺得大家即係睇呢個中國嗰個政局嘅發展咧，亦都唔需要睇得太過擔憂。我覺得任何變化咧都係離不開了人民2個字。孫中山號召革命黨打倒滿清政府，係知識分子嘅隊伍。49年係農民同埋其實大部分農民啫，工人好少嘅農民窮人打倒腐敗嘅一個管治集團嘅一個情況。到2049年嘅時候，我相信係一個知識分子加中產力量嘅力量係逼翻呢一個咁嘅統治集團，一定係有變動嘅情況。但係可悲嘅地方就係而家咧，
農民起義嘅力量已經不存在，因為佢有龐大嘅政府，有龐大嘅軍隊，有龐大嘅情報，龐大嘅通訊系統。你打個電話佢知你搞乜嘅，你唔可以好以前咁樣將字條擺落去月餅嗰度遞俾佢，聽日起義啊咁樣，食咗落肚飯真係知道起義，呢個唔得，好難嘅呢樣嘢，即係佢系統做得好緊要，而且佢嘅維穩力量亦都好大，大過軍費大佬，你真係講古。咁所以呢咁嘅情況，究竟中國係點樣咧？係好難預料，但我始終係相信咧，就係、當一個國家嘅大部分人係中產階級，佢有自己私產嗰種權利嗰種慾望喺度嘅時候咧，多多少少會有一啲能人會出嚟。如果唔係呢個國家就會死硬啦。咁我相信係咁，如果期望咁啦，係咪真係做得到咧？我唔知啊。咁我睇唔到，你睇到啊。但係咧，唔好忘記咧，就係其實中國命運咧，其實係靠你哋大部分人加埋國內年輕人咧，係發展下一步。咁你話即係關鬼事咩？我喺香港啊，冇忘記啊！2047年你係咪一睇㗎？可能唔使咁快㗎。而家發展呢種趨勢就可能大家一畢業咗之後咧，就諗下嘅香港冇乜好撈啊，深圳冇有咩撈啊，咁樣要翻去撈㗎嘛。咁翻去撈嘅時候咧，就你即係你，不管你係經濟體系也好，政治體系也好，生活體系也好咧，都會 mix 喺埋一齊。咁所以你哋如果係有新奇嘅諗法，你哋有一種改革嘅思維，有一種公平嘅理念，有一個民主嘅素質喺度咧，你自然會影響到內邊。當然而家係裏邊就影響我哋多啲啦，係嘛？大佬一講起民主俾人揼過嚟㗎，咁始終都係靠你哋，唔好恐懼呢個龐大壓力有幾大，因為其實呢啲龐大嘅勢力咧，冇咗人民嘅支持咧，其實佢係虛學嚟嘅。你好似而家梁振英選咗上去咁點啊？做乜都做唔到，因為佢自己知道佢冇真正嘅民意授權啊嘛，佢得阿爺嗰張紙嘅啫嘛。除咗爺嗰張紙，佢有咩咧？公務員系統唔蘇佢，傳媒系統唔蘇佢，市民系統唔蘇佢，因為佢得100萬、1200人選出嚟嘅。咁1200人咧，佢都係各自為佢自己利益而去選擇人嘅嘛。大部分人當時人唔選佢嘛，選得黨啊嘛。咁只不過你阿爺話你阿唐太不像樣啦，唐英年太不像樣啦，就選你啦。咁佢人家先黃袍加身嘅嘛。咁即係你講冇一個群眾嘅所謂legitimacy喺度咧，呢人做唔到嘢。呢種模式係會發展到係今後嘅中國政府裏邊。如果你長期嚟講係一個冇民意嘅基礎咧，你係寸步難行。你講乜嘢心意心驚嘅。好似今次湯顯明嗰單嘢，如果我做梁振英，我即刻第一句一查到底，我係明明即刻標記啲嘢啦，係嘛？佢又唔咁講啊，直至到今日先講話，我哋好嚴肅咁處理。大佬你講到臭咁就係，你而家先出嚟嚴肅處理。咁點解中間會咁彈雞咧？佢唔知道講咗呢句説話出嚟之後，個公務員嘅反應係點樣啊嘛？廉機真係湯顯明一個人。啲數會自己做出嚟㗎，唔使會計部 approve 啊，唔使嗰啲馬仔同佢買啊，唔使啲柴仔同佢到時斟酒啊，成個系統裏邊一定係有個文化喺度㗎嘛。咁佢驚得罪呢個文化，咁咪乜嘢都唔敢講咯。問題就係佢同邊個飲酒啊？佢同你阿爺啲馬飲酒喎。你話查佢，咪查埋阿爺啲馬，係嘛？但係如果佢自己有一個適當嘅民意授權，佢就查你咪查你咩？阿爺都唔敢出聲啊，但佢冇，佢所以咧彈下彈到而家咁學樣子啊嘛。有咩問題？我問咗最後一條啦，跟住問咪之後係啊，我諗佢哋問我咁現場問啊，現場有乜嘢問？係冇同係問題想問咩？係冇話冇你咁做。有啊。大家好，我係身處喺呢一科嘅張家，咁就其實頭先講到嗰個問題，我都想即係回應一下嘅。咁就利益申報一下先，我平時有幫資料舉手嘅，咁其實都冇乜利益嘅幫資料舉手啊。咁
其實即係話咁多年嚟24年嚟做，都係做同一樣嘢。其實我作為年青嘅一代，我未即係親身經歷過6·4，可能89年之後先出世，我都覺得係好形式化。但係係咪代表要唔搞咧？頭先阿謝志峰先生講到話係一個歷史嘅傳承，因為我深信每一年咁樣搞嘅時候咧，係有一粒種子擺喺每一個人嘅心目中。而嗰一種子幾時發芽咧，係要即係等可能話有一個適當嘅時機，有適當嘅土壤先至可以做到。咁但係會唔會因為咁樣而否定咗6·4晚會嗰個存在嘅價值啊？又或者咁樣，其實我唔係好認同嘅。咁所以就係話鑑古知今呢一種嘅力量係可以大到即係我哋好難想像嘅咁樣嘅。咁其實我就想即係有個即係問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咁就等大家可以反思一下，就係話平時無論係我即係同你討論政治又好，光之同埋出邊做一啲街站又好，我哋睇見嗰個反應咧係一年比一年冷淡，甚至乎即係話可能話有啲人直接埋嚟同佢講話，喂，向前看啦，唔好再睇以前啦咁樣。而家中國經濟發達啊咁樣嘅，咁係灰心嘅，一定係灰心嘅。咁但係喺呢一種環境之下，我哋唔可以要求每一個人都可以做翻24年前嗰種咁嘅情感。無論話係支援學運又好，支援民運又好，又或者而家嘅維權運動都好，其實而家係咪真係話冇一個咁樣嘅土壤去到，即係俾我哋去到做翻當時嘅情景，即係萬眾一心去到爭取民主咧咁樣嘅？我覺得嚟到24年之後嘅今日，無論我哋對於李旺陽又好、譚作人又好，甚至乎係高志成、黃麗紅啲咁多維權人士嘅呢啲事件，我哋即係每日年中聽唔少，聽到自己都麻木咗啦。我哋淨係覺得好慘，但係又好似做唔到嘢幫佢哋咁樣嘅。呢一種即係唔單止係我哋做唔到嘢，而係有一部分人我睇到連個同理心都冇埋嘅可以。喺呢個環境之下，係咪中國一定要再經過一次咁樣嘅暴力事件，又或者難聽啲係經歷多一次6·4，我哋中華民族先至有一個改變嘅希望咧？其實咧就6·4死嘅人咧唔係香港人，6·4死嘅人係北京人。OK， 你而家突然間聽到話有啲維權律師會出嚟，有啲丁子霖嗰啲人喺度奔走呼號咧。其實咧6·4嘅傷痛，北京人最傷痛。OK， 嗰啲人未死，即係傷痛嗰啲人未死。所以我哋嘅支援咧，只係成個大事情裏邊嘅一個小部分。佢啲上面嗰啲人係仍然有個好似有塊布冚住佢哋咁樣，大家睇唔到。但事實上裏邊啊，一揭開塊布，全部喺晒度。咁所以咧就係我哋而家日日能夠出得嚟講嘅人咧，去講呢樣嘢咧，就等於一個燈塔咁樣話俾冚住喺布下嘅人聽，即係話其實一個燈塔喺度閃緊。你哋係唔係俾人遺忘咗㗎？有人係同你一齊。其實我哋而家打緊電報㗎，OK， 話俾佢聽，你並非孤寂。咁呢一個未掀開塊布嘅時候咧，係打緊電報；一掀開塊布嘅時候咧，就係你心中有我，我心中有你。其實嗰個牽動嗰個力量其實好龐大。即係隱藏嘅力量好龐大，唔係啊，都唔使24週年，周街突然間北京啲人出咁多書啦，話呢個出呢啲書嘅人唔使俾代價，你咁嘅解放軍乜獎物獎，跟住一啲新華社嘅記者當時冚唪唥出呢啲書，即係2009年嘅時候出咗好多呢啲咁嘅書嘅，即係證明嗰啲人仍然喺度嘅，佢哋冇忘記嘅，只不過佢哋唔出得聲咁解啫嘛，係嘛？咁所以咧就我覺得我哋唔好認為我哋唔出聲呢件事就冇嘢，我哋唔出聲呢件事一樣有嘢，不過我哋出聲就係因為我哋比較容易能夠出到聲。所以我哋本住一個良心，對一個求真同埋對民族嘅發展嗰種歷史嘅責任，一定出呢個聲。如果我哋唔出呢個聲，其實嗰啲人都係做緊嘢嘅。有朝一日佢塊布一掀開嘅時候，就乜嘢都暴露晒出嚟。所以嗰啲人話叫你向前看啦，咁你唔使理佢，你話你跟住後尾嗰2年啦咁樣。你後尾嗰2年。
年佢就絕對過唔到嘅，佢到人之將死咧，其言也善。佢諗一諗，我掙扎咗咁耐，我聽日都死啦。我以前做過啲乜嘢咧？咁佢就真係佢自己會悔恨嘅，所以唔需要感到孤寂。你話係咪要再一個6·4，然後先可以即係可以擺脱咧？咁我相信再嚟一個6·4都未必可以擺脱中國共產黨而家對即係中國人嘅鉗制嘅。未開槍之前，全個北京係牽動住。一開槍之後，除咗當時喺街上面嘅人仲喺度奔走呼號之後咧，基本上咧北京係冇第二波力量再上嚟，喺屋企又冇再走上嚟。嗱，呢個就係我哋嘅民族性問題啦，即係比較怕事嘅。知道一出去又即死咧，就過3日6房度，即係出邊嗌火，出邊嗌打劫佢哋3日到屋企門一樣。咁你睇人哋東歐柏林圍牆咧，柏林圍牆點解會倒得落去啊？就係一波上去衝突，再跟住第二波再上去啊嘛。咁跟住，然後個政府發覺大勢已去，就冇辦法唔倒台啊嘛。一波嘅力量未得嘅，一定要第二波力量。咁你話中國幾時出現呢種第二波嘅力量啊？我俾真係賭命㗎咋，真係唔知。你嗰個人民嘅素質去到邊一日人先去醒覺到我係當家作主嘅，我就本埋條命咯。我同佢話俾你，你而家統治手法係唔啱嘅。呢個人有幾多人有呢個勇氣去做呢樣嘢咧？就真係唔知。不過老實講，中國係比較困難。如果睇翻再遠少少嘅歷史咧，即係我唔係信耶穌嘅，不過咧耶穌嘅主宗即係基督教文化咧，佢主張一種博愛精神，佢覺得人人都係上帝兒女平等嘅。呢種嘅理想咧，其實係一種民主嘅一種最基礎一樣嘢，就係覺得我同你一樣啊嘛。點解係你統治我，用嗰種殘酷嘅手段我都不能出聲啊？當你把刀架喺頭上嘅時候，就冇得講啊！你一喐開我就會咩㗎嘛？但係我哋中國人咧，受咗2000幾年嘅封建統治，到100年前先冇咗皇帝啫嘛。但係我哋仍然係君君臣臣父父子子儒家思想，叫你班人個企定定，阿爸喺度唔好出聲。阿爸死咗仲有阿哥，阿哥死咗仲有阿嫂。我哋係咁嘅文化養成㗎嘛，所以覺得我哋永遠係皇帝高我哋好多節，老師高我哋好多節，阿爸高我哋好多節，我哋係永遠最低嗰個嚟㗎啦，因為每個人都有阿爸，所以永遠都係喺最下面嘅。咁所以遇到一乜嘢嘅時候咧，逆來順受咯，以不變應萬變咯，係嘛？即係大家中庸之道啦，苟且偷生啦，其實就係咁樣解。所以抽緊出嚟係好少嘅咁嘅事情嘅，72烈士係好少呢個人㗎，係嘛？但係以前72烈士都搞得掂嘅，因為佢組織弱啊嘛，腐敗得可以啊嘛。而家真係可能，所以你第二個6·4得唔得？我真係唔敢答，唔敢保證。所以我寄望咧唔係革命，而係佢個人民嘅質素慢慢通過咗幾十年嘅變化之後咧，誕生多咗之後咧，慢慢咧覺得我同你一模一樣，有乜理由你要統治我於咁絕劣嘅手法咧？呢啲咁嘅慢慢思想改變咗個唔係奴隸式嘅一種關係嘅時候咧，你就啲人咧先會有呢個力量去反抗啊！如果呢個反抗咧，最好咧就通過制度上改革啦。老實講，一場革命好痛苦，好痛苦啊！後邊。OK， 咁啊，大家好啦，咁啊，新傳係4年班嘅場面，想問翻啊，鄭志峰先生咁啊，喺可見嘅一個平反6·4嘅契機喺邊一度啦？係定係話即係共產黨要出現咗佢嘅危機，佢先諗住我會平反6·4？因為縱觀而家國內啦，咁啊好多學生仔可能對6·4都話都唔知係咩一回事，咁點解你都可能對6·4要平反係仲抱有信心咧？嗰個契機喺邊度嘅？咁啊，認錯咧係需要好大嘅信心，而個信心咧建立於咧佢同人民嘅關係。佢認錯之後，佢有信心，你唔會喐翻佢轉頭嘅，佢先會有勇氣同埋夠膽認錯嘅。一認錯之後，佢哋答佢死都唔會講。大家諗一諗咧，就係我哋又用中國嘅例子嚟講啦。台灣嘅2·8事件咧，幾時先認錯？
馬英九代表中華人民共和代表中華民國政府認錯㗎嘛？冇錯，唔好意思喺度講呢樣嘢。不過而家好似差唔多㗎啦，我哋。OK， 馬英九係喺台灣實行民主制度之後，佢先夠膽認呢個錯。佢知道認咗呢個錯之後咧，人民唔會因為咁樣就揼佢啊嘛，因為大家都已經有咗選舉權啊嘛，覺得咧就係、有咩唔掂嘅投票搞掂佢，唔係再話有咩唔掂嘅拳頭搞掂佢啊嘛。喺呢咁嘅安全感之下，佢先會認錯。咁所以咧，平反六四幾時？有人講就話等呢個李鵬瓜鬼埋咧，就差唔多啦。咁即係你個司徒華嘅計算方式啊嘛。咁即係話即係而家大概由而家開始10年後咧，差唔多啦。但係我如果由制度去諗嘅話咧，喂，你就第日就算習近平之後，下一個代表中國政府認錯，可能到時李鵬都冇咗啦，相關人都冇咗啦。但係咪就咁簡單？你認錯之後，如果你冇一個公正嘅制度嘅話，啲人就下一步就係咁。你當初以前就係因為集權啊嘛，咁你認錯就咪改咯，改你觸動到你成個制度嘅一個變化要求嘅咯，係嘛？咁所以佢受唔受得起咧？我相信都未必係咁輕易咯。咁所以佢幾時真係可以平反六四？我相信一定係要成個中國制度有個基本上嘅變化，然後先共產黨先會夠膽行呢一步。呢位同學先。你好，我係新傳系1年級嘅同學。我想問下因為你喺天安門即係北京都留咗幾十日嘅。咁你喺清場之前嗰排嗰幾日咧，以你所知，其實學生係有咩感受？即係其實佢哋有冇諗過俾人清場，或者其實佢哋嘅意志仲係高昂嘅，開始低落，開始頹咁樣嘅咧？咁第二咧就係想問下六四其實對你自己嘅影響係乜嘢咧？即係喺個人方面啊、工作啊、民主或者對社運嘅睇法有冇改變？當時嘅學生前嗰幾日係點嘅狀態？我真係一下子總結唔到出嚟啦！你有冇咩總結？信我哋自己都唔信嘅。係咪真係唔信佢會？信㗎。係啊，因為當時咧話清場咧就大概點咧就係應該揾好似韓國，好似韓國咁嗰啲大手又肥你啊，跟住揾啲大棍幫你啊。趕走你啦，係咁上下啫嘛，最多著膠子彈咁嘅啫嘛。原來佢後面個兩後面佢冇著膠子彈，對唔住啊，真嘅。當時其實一路又同呢一個李鵬對話之後咧，大家都會覺得即係喺個膠著狀態裏面咧，逼可能會逼到啲嘢出嚟嘅。咁後尾去到前3、4日咧，其實啲風聲都好緊嘅啦，就會話要喐手啦、清場啦咁就啲人係比較一個緊張嘅狀態，但係就嗰時一路用絕食嘅嘛，我記得一路用絕食嘅所以冇咩即係講得粗俗啲，即係歪曬成個搞到，即係成對啲人啲學生咧，即係覺得講你又唔肯講，做你又唔肯做，咁我哋絕食你絕到盡啦，咁喺度咧就一路聽緊你又話要調動軍隊，又幾多軍嘅時候咧，即係佢哋開始比較緊張，咁就我總結唔得好多啊，因為我哋做記者老實講啦，當時我哋話你彭中槍都夠膽講啊，即係冇消息嘅，你明唔明？即係現場嘅消息，我哋能夠攞嘅消息就係現場啲學生嘅消息。跟住北京咧，北京城樓喺嗰邊，但係永遠同你係冇溝通噶嘛，你絕晒緣噶嘛。咁所以你唔知道中國大陸諗緊咩，淨係聽到乜
就講乜㗎？其實都唔係好盡責嘅我哋，但係我哋冇辦法，我盡晒責都攞唔到料啊嘛。咁唯一就係、你扮中槍啊？喂，隔離嗰個聽唔聽到？聽到我聽到。咁跟住打電話問下自己平時啲 source 係咪聽到嘅？佢都聽到喎，咁啊去㗎咯喎，即係冇其他，即係你個冇一個政府即係 public 嘅一個講法咧，你係好難做嘢嚇。咁有乜睇嘅？對我嘅影響啊？對我影響啊，梗係我97年嘅移民啦。咁啊，即係咁啊，大佬咁仔細佬婆亂啊，又冇份工咁啊，梗係結啲㗎。咁啊，移民5年之後，咁翻嚟就求其乜都做咁啊，將入翻香港電台咁算佢算關照我，咁啊做咗10年到而家咁啦。咁啊，但係即係緊衣糊口啦，即係喺生活上面。咁所以喺物質同埋係辛苦嘅，但係精神上咧，就反而好似令你會更加有關心社會嗰種動力咯。因為通常啲人一跌過之後，你先知珍惜跌嗰種狀態，所以成日都喺度諗點樣可以探求下呢個世界應該點管治嘅咧，老闆。咁所以我而家咧我只係有2個願望嘅啫嘛。一個願望咧就係即係香港政府啲綜援金唔好減啦，第一我有綜援用咯，唔係真係唔係講少㗎，大佬即係1窮2白㗎嘛，即係做呢個工作係1窮2白，係手頭上供咗層樓咁買㗎嘛，乜都冇，但係呢層樓都唔應該係我喎即係可能個女散咗去咁冇咯喎咁啊一係咁啦，第二咧就想讀翻幾年歷史啦，同埋政治啦。咁因為咗呢2樣嘢係即係幫助你去思考未來，即係成個中國嘅道路啊、香港前途啊一啲嘅 reference 可以俾你可以建立自己嘅思想體系嘅。咁就冇乜嘢咯，因為其實我哋做記者嘅成日都見嘅嘢都唔算少嘅，不過往往就唔係好深入因為我哋唔係做一啲週刊啊、月刊啊，可以能夠比較深啲去睇呢樣嘢，亦都唔係專走一啲某一啲線路，譬如走教育啊，或者走經濟啊，咁你能夠比較專，我哋都係OK 政治必咁啫，乜嘢都辣啊，咁咩都辣，即係咩都辣唔到啊。咁所以對於我嚟講，6·4係令我有一個好大嘅問題，中國何去何從個 question mark 已經掛喺個心裏邊。咁呢個亦都係驅使到自己今後行每一步嘅一種方向啦。咁最後一條問題啦，咁時間都差唔多，咁簡短少少。你好啊，新聞係1年級學生啦。咁咧而家佔領中環咧就係呢個籌備嘅階段啦。咁都係主張呢個非暴力嘅抗爭模式嘅，咁就係以一個所謂自我犧牲嘅姿態啦，去做個公民抗命啦。咁好似6·4持雙者一直保持呢個受害者嘅姿態，去令人記起一啲所謂不正義嘅制度嘅邪惡嘅時候，咁我哋喺抗爭啲不正義嘅制度嘅時候，除咗咁樣嘅模式，我哋仲有啲咩可以做呢？以阿爺嗰種不安全感覺啦，其實佔領中環咧，其實係一種危機嚟嘅對香港，因為佢真係好驚。佢好驚咧，會俾佢喺香港嘅官員啊，即係西環嗰班兄弟，同埋咧佢安插落嚟嗰啲針咧，係放大嘅。因為嗰班兄弟咧，佢就係以不錯為原則嘅，即係永遠唔好因為任何判斷咧搞到自己烏紗不保先咁。咁你要不因呢啲情況令你烏紗不保，唯一嘅方法就係你所有寫嘅報告咧就絕對啱嘅。咁絕對啱咧有方法係咩咧？講大啲咯。OK， 你上街遊行，佢話你捲起衫袖咯。
你佔領中環，佢話你即係有外國勢力咯。嗱，有冇外國勢力咧？我自己老實講啦，我都一樣係保持一個喺6·4問題嘅時候，同樣睇法嘅啦。外國勢力到處都有，你中國共產黨一樣有好多特務喺南美、北美，而家去到非洲。你唔想你發展呢個勢力咩？假嘅，人哋有呢個有呢個軍情5處、軍情6處，難道你冇國家安全部咩？你一樣有嘛？所以咧就你話美國勢力有冇注視住中華佔領中華或者利用佔領中華呢樣嘢？我覺得美國一定會利用任何機會都係會去做呢世界嘅。但問題咧，事實上啲戴耀廷嘅呢啲人，佢其實真係又係赤子之誠去做呢樣嘢嘅啫喎，你可以睇得到啊。咁老實講，想發達，想有乜嘢嘅方法快捷過查理共產黨牌啊！同你對著幹嘅就冇好死嘅喺香港，係嘛？咁你好似朱耀明牧師咁奮戰咗幾廿年，到而家咪成日俾佢撳住你當漢奸咁睇住佢，係嘛？咁你用呢種咁嘅虛怯嘅狀態去應付呢啲咁嘅群眾事件咧，好容易出事嘅喎，因為你政府本身冇一個信念喺度嘛，即係冇個安全感喺度嘛，咁咪喐下就上綱上線啦。如果單係咁，仲冇所謂嘅。我最驚佢咧就係有啲人係特登添油添醬、加油加醋甚至都係用挑撥你呢種嘅民眾情緒，就達到佢自己要快結束咁嘅目的咧，就好容易出事嘅。佢撩你你留第一滴血，就任何上綱上線嘅嘢都可以出現嘅。大家唔好忘記喎，8964之後咧，旺角係出現過暴亂嘅喎。當時嘅講法就係有一派共產黨嘅人就要喺度製造動亂啊嘛，製造動亂佢就可以操控個社會啊嘛。OK， 咁呢啲情況會唔會喺喺呢個佔領中環裏邊一樣會出現咧？真係完全唔知㗎，睇佢到時嗰個策略點樣運用嘅喎。呢啲係完全一念之間嘅嘢。究竟中國嘅領導人係想點處理呢個問題 ？OK， 想懷柔搞掂佢，抑或強硬搞掂佢咧？呢啲係同其實好多嘢咧，制度係死嘅，嗰個主事人個心理先係一個最大嘅因素。你如果當時鄧小平睇6·4，唔係睇得咁緊張嘅話，唔係當佢其實《人民日報》嘅4·6寫論係鄧小平落定性㗎嘛。佢如果當時唔定呢個性，陳希同當年嘅嗰班人唔同佢寫報告寫得咁鬼硬，講到呢班人就係即係作奸犯科嘅即係想做你世界嘅。鄧小平未必會落呢個判斷，鄧小平唔落呢個判斷好易搞，成件事就因為有咗4·26寫論，冇得褪軚啊，一路督過去咯，你企硬我企硬咯，係咁解咯。如果當時有個人想出嚟講話，好似趙紫陽咁，你哋係愛國嘅，因為當時不在其嘛，佢講啲時候都冇用佢講一句就寫一句啫嘛，係嘛？即係最高領導人佢落咗個判斷嘅時候咧，先係往往都係悲劇出現。有啲人講話二次世界大戰點解希特拉打輸咗？因為佢太強勢啊嘛，啲軍隊打到入城嗰個嘢都唔夠膽叫醒佢啊嘛，佢瞓覺咁就輸晒啦，就係咁。我講緊歷史嘅嘢都係咁好無奈咁見住佢發生嘅係啦好多謝史峰先生嘅分享啦。因為嘅時間差唔多啦，咁但係我想少特別嘅同大家一齊做嘅就係邀請大家上台前一齊同謝史峰先生合影一張合照好唔好啊？好啊！